買一個88平方嘅3房咧，送一個337平方嘅花園俾你。咩話？網上廣告咧，珠海北中山單價5000蚊。今日我幫你揾到啦，就喺我新號嘅呢個屋苑咧，就位於中山嘅三鄉啊。項目咧就全部現樓嚟嘅，在售面積咧係65方到96方，2到3房啊，單價真係5000零蚊啊！究竟係咩回事呢？其實呢個樓盤咧就周圍配套好成熟噶啦。就翻到坦洲啊，或者係珠海啊，都好快嘅。30分鐘咧可以翻到港珠澳大橋，15分鐘可以去到華發商都啦、山姆啦，或者係三鄉嘅順昌啦、1+1超市啦、大潤發啦。咁呢個樓盤佢嘅現場環境係點呢？我哋一齊去片。買一個88平方嘅3房咧，送一個337平方嘅花園俾你，好大，可以喺度種花啦，或者喺度打羽毛球都得啊！佢咧就喺4棟嘅2樓，咁而家見到咧呢個單位咧就係佢嘅實體啦。呢個係米8嘅陽台，咁客廳咧都有3米8嘅。而家見到呢啲咧全部都係裝修會有嘅。咁呢度咧仲有一個係廚房，L 類型嘅廚房。頭先所講嘅陽台咧就喺呢個位可以穿過去到時喺呢度整一扇門。咁見到呢啲咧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啦。行到嚟咧，呢度有個客廁啦，佢有3間房嘅，咁睇下呢一間可以作為一間長輩房，擺米5床。咁行過嚟咧，呢一間咧就係我哋嘅公主房、兒童房，呢個衣櫃都幫我哋整好晒嘅。咁呢一間就係主人套房啦，呢啲櫃咁呢個就係我哋主人套廁。咁呢間就可以作為主人房，房間咧就有啲細噶啦我估應該擺個米8床都係啱啱好嘅啫。呢套3房咧，佢嘅單價就會貴啲嘅，單價就9199，大約係81萬零咧就可以立低啦。哇！呢個小區真係好靚喎，嗬！我唔講咧，大家一定以為我喺度度假啦，其實唔係㗎。今日咧帶大家睇呢個單位咧係67平方開則嘅，可以做2房2廳2個衛生間。你見到哇個廚房都咁大，可以擺落一個單門嘅雪櫃都得嘅。咁出到嚟咧，呢個客廳咧有3米5嘅喎，係咪好驚喜啊？陽台咧佢嘅闊度米8啊，一般大面積3房以上咧先會有咁大嘅陽台。咁其實咧2間客房都有衛生間嘅。第一間客房啦，咁呢度仲可以擺個米5嘅床啦，可以望到我哋小區嘅呢個泳池景啦。行翻第2間房咧，都可以擺個米8床啊。咁呢個景觀咧就係東北朝向嘅，咁另外一邊咧仲有個西南朝向，都俾大家參觀下嘅。呢邊咧就係望山景咯，同埋小區咧仲有啲村屋嘅。呢個單位咧就睇完啦。其實咧佢目前賣嘅單價咧就7800到8000之間嘅，咁有毛坯可以選擇嘅喎。如果你買裝修咧就50萬。咁如果帶毛坯嘅話咧，就減800蚊一方，45萬咧就有交易啦。呢套2房，咁我哋咧再睇下呢個88方戶型先。呢套單位咧就係3房2廳1衛，小區呢個方向咧就望園林景，前面嗰個咧就係坦洲快線，可以翻到珠海嘅拱北或者係港珠澳大橋嘅。咁呢個單位咧3米8嘅開間，有3間房啦，係傳統嘅2房加一個儲物間，適合於嗰啲需要儲物空間大啲嘅朋友。最大亮點咧係佢價錢5003蚊毛坯，大約總價咧47萬。買大裝修嘅話咧就54萬有交易。呢個單位美中不足咧就少咗個衛生間嘅。咁我哋再出發睇大啲嘅單位啦。呢個94、96方咧，佢嘅景觀咧就望啲農田方向。咁咧佢賣點係乜嘢咧？就係佢送一個40平方嘅陽台俾你，3房2廳2廁嘅。呢一間就主人套房嚟嘅，衣櫃都係交標。呢個主人套廁。咁仲有美中不足嘅地方咧，就係佢嘅主人房咧，其實就唔係好大嘅。咁都勉強咧係擺個米8床嘅啫。咁大家自由選擇啦。我哋成個小區其實有9棟嘅，咁我哋頭先咧就睇咗4棟啦，咁就有呢個88方同埋94、96方嘅3房2衛嘅戶型，咁仲有一個咧就係5棟嗰邊咧就有個67方啦，同埋88方嘅3房1衛嘅戶型。咁我哋其實見到咧呢個就係小區嘅園林景觀，全部都係現成嘅，你買咗咧就可以住翻入嚟噶啦，所見即所得。呢個就係佢小區嘅佈局啦，圍合式嘅。
咁將來咧呢度咧仲有一個係發展商起好嘅一個商業配套，咁而家都係喺度招商緊嘅。咁呢度就係啲公建配套，係移交俾政府嘅。咁小區咧就係德瑞自己嘅物業公司，管理費係2個8一個方。呢度啲屋苑咧就唔係啲郊區嚟嘅，周圍啲配套啊都係較為成熟。如果有需要嘅可以 capture 個圖啦。如果大家仲有咩唔明嘅地方咧，可以喺評論區留低你嘅疑問，我會盡快嘅解答你。